最近喺深水埗一間名校發現咗轟動全城嘅蒙面超人事件。我哋嘅現場記者依家就喺深水埗呢間學校裏面。葉銘耀啊，你嗰邊嘅情況點啊？係，唔該晒嘅。我而家身處緊嘅就喺英華書院，位於深水埗嘅。咁喺我身邊咧就有一位蒙面超人。啊，係啦，呢位先生，點解你要扮呢個蒙面超人嘅？蒙咩面咩超人啊？我都唔想㗎。咁點解你又要扮嘅？係咁嘅，其實。唉，唔打啦，好攰啊！攞啲嘢出嚟食下先。喂，你隻手咁污糟，洗咗手先好啲喎。係啊，洗咗手先衞生啲喎。怕咩啊？我大菌食細菌，細菌當補品㗎。使乜驚啊？係啦，咁而家咁樣啦，你有啲咩想同呢個家庭觀眾講咧？唉，係咁嘅。以前都有慣唔注意衞生，少少病菌就搞到周身唔舒服。唉，真係。你有冇事啊？你冇嘢啊嘛？算啦算啦。我哋咧而家就嚟到呢一個嘅英華書院嘅飯堂門內嘅，我哋睇下咧究竟呢度有冇呢一個嘅蒙面超人嘅出現。咁我哋不過喺呢度咧暫時仲未揾到嘅。喂，我哋今日咧好榮幸又可以再嚟揾到一個蒙面超人嘅。我哋先訪問下佢先。呢位同學，點解你會轉咗行做蒙面超人嘅？唉，講起嚟真係一匹布咁長，幫我坐下點算啊？哎呀！喂，同學，做咩事去完廁所，連手都唔洗就想走啊？乜咁事啊？冇話少啲鐘都就嚟打啦，我仲同你買嘢食，好肚餓啊！原來係咁，但係洗咗手都咪濕啲喎。得，我已經即刻洗手。咁都得？呢位蒙面超人咧，有咩咧想同家庭觀眾講咧？唉，我仲以為去廁所沖下隻手就乾淨㗎，點知早上食完晏晝就好多啦。死！你隻可唔可以借我一人去廁所？我哋嘅訪問咧，唔好意思，就要喺呢度暫停啦。不過唔緊要，為咗追查呢個蒙面超人之謎，我哋決定請咗一個好特別嘅嘉賓，佢就係著名西醫邵醫生。喺我哋身邊咧就有一位著名嘅西醫，佢就係我哋今日嘅特別嘉賓邵醫生嘅。大家好，邵醫生你好啊！係啦，可唔可以同我哋咧評論下最近嘅蒙面超人事件咧？好啊。其實咧，佢兩個同學咧都係因為咧唔注意個人衞生，唔洗手，所以先至係俾咧蒙面超人病毒咧感染咗，所以咧先至要做蒙面超人。哦，係咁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哋都知道洗手好重要啦。咁我哋其實應該點樣洗手咧？其實咧洗手咧真係好重要嘅，但係咧點樣洗手咧洗得正確咧，我哋就要而家用一個方法咧去睇一睇啊。用紫外光燈咧睇一睇咧，我哋平時嘅手咧有幾多個細菌喺度嘅。嗱，不如睇睇呢度啦。嗱，呢度嘅紫外光燈咧睇一睇呢個手上面熒光色嘅咧部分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帶嗰啲細菌嚟嘅。哇，係喎，又真係幾多細菌喎！好啦，咁啊而家我哋睇一睇咧，用平時洗手嘅方法咧，效果如何啦？喎，我哋睇到呢度。嗱，如果我哋平時用好似一般人咁洗手，就咁攞啲水揈一揈，好啦。我哋可以再用紫外光燈咧睇一睇個效果如何啦。你會見到咧啲熒光色嘅地方咧，全部都喺度嘅。咁即係話呢啲細菌咧仲停留喺你嘅手上邊嘅。咁啊，如果我哋用番梘洗手，同埋咧特別要留意翻咧你嘅手指甲嘅位置啦，係手指中間嘅位置同埋掌心嘅位置啦。咁你搓多啲嘅話咧，先至要洗得乾淨。咁我哋睇一睇個效果如何啦喎。搓一搓個手心，然後咧兩個手背都要搓一搓佢，交叉兩個手指位，然後咧個指甲嘅位置係啦，洗乾淨啲先，跟住咧再用水咧清洗下先，用水清洗差唔多咧20秒鐘到啦。好啦。我哋而家咧可以睇一睇咧嗰個效果如何啦。好啦，我依家睇下而家個情況如何。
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係手上去啲熒光色嘅地方啦，全部都冇咗，咁即係話咧，已經呢啲細菌大部分細菌咧都已經洗走咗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正確嘅洗手方法咧，就應該咧就用啲番梘，然後咧係留意翻你嘅掌心嘅位置啦，係兩個手指中間同埋手指甲嘅位置，特別要留意搓多啲。唔該晒邵醫生嘅。係唔使唔該，咁啊我哋一定要咧用正確嘅洗手方法嘅話咧，先至可以咧保障自己嘅衞生，識得洗手，你先至係至 smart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嘅現場報導係咁多，交翻你新聞部啊。洗手、再洗手啦！呢一節新聞報導完畢，再見。